Hello，38地產 Kenny，今日嚟到長沙灣嘅海沃閣睇一個3房2廁嘅單位，面積係527尺。長沙灣嘅海沃閣係位於元州街298號，係1999年入伙嘅。轉返去右手邊，沿住東京街去返長沙灣地鐵站，大概係4分鐘。轉左手邊就有好多食肆、酒樓。樓高大約係9尺，2尺乘2尺嘅米白色磚地。單位咧個裝修係好靚嘅嚇。L 型嘅客飯廳，通常咧就而家我企呢個位啦，就擺呢個電視。對面呢幅牆咧就擺 sofa， 擺到3座位嘅 sofa。呢邊咧就屬於係客廳啦。客廳咧就有2組窗嘅，2組咧都可以活動開窗嘅。啲玻璃啊夠晒多啦，係啦，一個呢邊咧就係向西南嘅。佢嘅對面咧就係呢個飯廳位，可以擺到大圓台啦。呢邊係向東北嘅。呢邊有晾衫架。朝頭早咧就呢邊光啦，晏晝咧就對面比較光啲啦。廚房咧，裝修到好似啲半新樓咁啦。呢個雪櫃位啦，大眼仔位，雙頭嘅明火煮食啊。牆身用呢隻係呢個石紋磚啊。第一間房間，而家咧就擺個3尺嘅單人床，可以擺雙人床嘅，打橫擺，啱啱好擺到4×6嘅，唔使上窗台。如果上埋窗台咧，就可以擺到4尺半，即係5尺半啊，可以擺到下。同樣都係望西南。呢間房嘅分別咧，就係個窗台咧就短啲嘅，多咗個柱位。同樣都可以擺到4×6尺床嘅。如果呢邊擺咗4×6尺床咧，就呢個位擺衣櫃啦。客廁咧就有窗啦，一個係方正，大概4尺嘅企缸位，煤氣熱水爐。主人套房，呢個咧企缸位就大啲啦，4尺乘2尺左右啦。主人房咧可以咧擺到張6×6嘅擺正喺中間，左右兩邊咧仲有擺多個床頭櫃可以，都有南北對流嘅。呢邊都可以擺衣櫃。好啦，我哋睇到呢度，下條片再見啦。訂閱我哋 Facebook， 隨時隨地 VR 睇樓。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真人解說至全神，輕鬆揾樓，38地產。